身兩塊，袋側兩塊，梯形㗎嚇，同學。呢度係闊啲嘅袋底，呢度係側邊。跟住前袋一塊，前袋側一條。嗱，望翻呢一個係5cm 乘60cm一條長方形，跟住袋蓋兩塊，拉鏈貼呢度相接嘅兩條。呢個係長方形嘅同學，跟個頂嗰個闊度嚇，因為唔知點解見我少去睇完。跟住呢條孭帶，三角對翻三角，黐翻埋佢先裁兩塊。呢個係俾你穿下邊收縮嗰條帶嘅，伸縮嗰條帶嘅兩塊又係，得唔得？有冇問題？子陽，你用嘅皮唔可以用太硬嘅皮，因為成個袋都係反嘅，包括埋你前邊呢個袋縫上去都係反袋嘅，所以唔可以用硬皮。如果你條帶都想做反嘅，咁你要加紙口俾佢，加翻5mm，因為我就咁平面兩塊黐埋嘅，我唔做內縫啊。咁如果你要做內縫咧，你就要加翻5mm，兩邊都要加，即係暗線咯。即係反轉嚟反啦。咁咪好難反咯，做完之後。一路縫一路反啊，所以你唔用得硬皮啊，如果咪巢晒㗎，得唔得？講幾口中指軟皮，加5mm嘅紙口啦，個縫份啦。跟住呢一塊，如果你要反咧，又係呢個位置加，咁樣，咁樣，呢度又係5mm。反啲就咁樣反咧，你要剷薄個邊，全部邊要剷，如果唔係反唔到㗎，真係反唔到㗎。鏟幾多 mm？剷幾多 mm？剷入1cm呢個位置咯，係縫個邊。嗱，同學，我哋剷皮，我縫5mm，我唔係剷5mm㗎。點解咧？因為我一定要剷1cm㗎。當我縫5mm，我覆翻過嚟嗰陣時，如果呢邊冇剷過嘅，咁我呢度咪高咗啊？都係厚咗㗎嘛。但係如果我剷咗，我兩塊搭埋，係咪同我本身嗰個皮一樣厚度啊？係。凡係剷邊都唔可以淨係剷你縫幾多剷幾多，一定係要 double 嗰個位置嘅，得唔得？嗱，一個我哋好開心啦！如果你做單帶嘅咧，你只需要有一個拉心、一個 D 扣加一個9扣，3樣嘢。同埋你亦都需要做翻一條長方形嘅條，18寸，18寸長4cm闊，同呢個一樣闊咯，同你呢個一樣闊度嘅，因為呢個係我哋擺喺呢度嘅，唔係呢個縫入去嘅，擺喺呢啲位嘅咁樣嘅，咁嗰條帶係長嘅，咁你個拉心喺呢度嘅個扣，咁係喺呢邊較長短，上面一個 D 扣嘅。咁嗰個呢條帶咧就淨係縫一個9扣上去嘅啫。嗱，同學，如果你話我唔想做單帶背包，你可以放大去做背囊，放大141，然後當你放大咗，其實呢個袋做出嚟係咁嘅樣嘅啫嘛。咁你就要裁兩條帶啦，自定喺呢度做一條咁嘅帶，然後呢度咁樣落翻嚟。咁呢個就要做4塊，因為呢個係咁樣縫噶嘛，呢個上個扣噶嘛，咁樣得唔得？咁樣咯，咁樣得唔得？咁呢個袋咧，你需要有一條拉鏈嘅，有一條拉鏈。
拉鏈呢度45 cm。嗱，如果你放大咗個袋咧，就唔係45㗎啦嚇，同學，你要度你自己，唔係你就整個45出嚟就好怪，陣間條帶唔知去咗邊㗎啦嚇。嗱，其實如果你放大咗141咧，就係同呢張紙差唔多大嘅，同呢張紙差唔多大嘅。係啦，好得唔得？嗱，唔好用硬皮，皮嘅厚度0.2至0.4，係0.2至0.4，但係又唔好用羊皮喎，羊皮唔得嘅，個樣一啲都唔靚。咁如果雪糕皮上咗梗得啦，雪糕皮買0.2嘅雪糕嚟做咯。係削薄個邊。嗱，同學，如果你用雪糕咧，你個袋蓋咧有一塊係要短8 mm， 因為呢個袋係咁樣縫咗落去再覆翻落嚟。如果你唔短咧，嗰4針咧你冇辦法縫㗎，即係一塊係咁大，一塊係減8 mm， 短8 mm， 減8 mm， 即係一長一短咯。咁如果唔係雪糕皮就唔使減。如果你覺得佢厚都要減，如果唔係，因為你個袋蓋係咁樣縫完之後再咁樣覆翻落去再縫，咁你諗下嗰度幾多浸皮咧？最少有5浸，加埋你仲要呢度縫完嘅之後咧，呢度已經要鏟，你呢個邊唔鏟咧，你都好痛苦嘅事嚇。得唔得？係啊，全部都內縫㗎。但係如果條帶如果唔內縫係可以點做？唔內縫咪兩塊黐埋縫咗佢咯，哦，最簡單嘅事，係咪咁？我想問下咧，嗰條帶咧，嗰條帶係超型啦，即係我照你呢條裁就得㗎啦，個型。係啊彎㗎，哦因為跟翻你個身體嗰個彎嘅弧度係咪啊嘛？哦，咁係咪即係呢條係接住呢條？呢個三角對三角。做背囊都要整呢樣先嚟裁。做背囊唔愛呢條帶啦，你裁一條直帶俾佢啦，仲要咁痛苦，係咪？裁直帶得啦，背囊自己裁翻條直嘅，唔使裁咁長添嘛，30幾寸得㗎啦，條帶。即係連呢條都唔使要。呢條呢條冚呢個。如果你呢條唔要咧，你條帶就要50幾寸㗎啦。點解咧？因為條帶你要個拉心就變咗穿喺呢個位㗎啦嘛。咁呢度係上個9扣，呢度上個 D 扣啊嘛。咁冇理由你條帶唔褪得長短㗎，係嘛？得唔得？好，有冇問題咧？跟住要買幾大塊皮啊？買幾大塊皮？9尺就夠㗎啦。 9尺。但係如果你放大咗唔得啊，同學，因為呢個袋唔係你個袋佔個皮多，係你條帶佔個皮多，因為係圓形嘅。就係咁。呢個紙樣係咪等於你之前個 sample 嗰個 size 啊？係一模一樣。放大咗係咪？如果係整背囊嗰個拉鏈放大咗，你頭先話度翻咧，度完之後係加幾多 cm？咩度完之後加幾多一 cm 啊？樣咁樣 size 就得啦。你咪話買拉鏈喎。係啊，我呢個 size 係45，當你放大咗，你跟翻呢條條嘅長度啊嘛。哦，咁得啦，即係唔使多啲。唔使多啲，要短啲，因為你要縫線㗎嘛。你度出嚟呢度假設係50嘅，你買條50嘅，咁啱啱頂到盡咪唔得咯？你買條48嘅咋？如果你由呢度度到呢度50，你條拉鏈一定要短㗎，48。如果唔係你就縫唔到㗎啦，要改拉鏈啦又。有冇問題？冇問題，努力啦，加油啦！